Kelly 難得 sexy，Yumiko 自爆被滅聲啊！修長嘅美腿，飄逸嘅秀髮，點睇 Kelly 都唔似生咗兩個啦！尋日仲有呢一個難得開咗個窿窿啊！佢開咗，但係我綁翻緊嘅，嗰個綁咗10個死裂嘅啦。不過 sexy 嘅唔止呢一個窿咯，好sexy 嘅今日把聲，唔舒服啊，俾個仔惹到咯，又係大細都病晒咯。但係最嚴重嗰係我，最嚴重嗰個係佢就真，人哋惠州政協就拒絕受訪，佢咧就被滅聲啊！咁我亦都睇咗醫生，咁咧佢就話我需要做一個聲帶嘅手術。生揀啊？生揀係啊，3月會做，咁啊基本上就1個月就唔可以講嘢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好細嘅手術啫，係咯。驚唔驚啊？我唔驚啊，梗係唔驚啦，有老公陪住呵翻嘛。可能佢仲開心，我冇嘢，我講唔到一個月，只恨到佢。哎呀，講呢啲心痛都嚟唔切就真。